農夫書院美好人生，有兩個奮鬥陸永與思君，我們都要努力做人，個個會考30分。聽到返工，有啲由學生做咗老公，有啲由學生聽到話上個台嚟同我哋一齊唱，仲要唔要字幕喎？望住塊黑板，日日都咁黑板，食完個早餐就有冇零用錢食啊？擺開糖尿又叻，學校湯牛眼，點知一湯就懶同學仔攞嚟玩，最後就攞嚟衰，嘅缺點都要排隊，點解又要俾錢班會？冇着皮鞋又匿埋，死都唔去早會。P.F. 又出動，捉人傾偈起哄啲功課，一係就抄，一係交。Miss 一係就鬧，一係唔教。讀書為咗識字，為咗生字，定係為咗我老媽子咧？學海喺天涯，學生天天捱，就等多一排，放得暑假我個人鬆晒。萬卷書萬里路，紅雨好黑雨好8號。風暴再早會中我禱告，萬卷書萬里路，紅雨好黑雨好8號，風暴再早會中我禱告。哎呦，你有冇聽到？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行晒，銅鑼灣啲店鋪難怪每一科都肥到，媽媽想知道，爸爸少少嘈，點解科科都炒到咁離譜？即刻抽廣告嗰一句口號，求分數來尋求啲知識，上堂瞓下先舒適，上堂 hea 下揾嘢食，落到球場俾晒力，A 班俾人話係精英班，B 班又俾人話係精靈班，士多啤梨蘋果橙 ，A B C D E 班點樣揀？媽媽 call me beautiful life, we have 6 wings and 時間 be your guide, we need to 努力做人 ，HKCD 30分咩嚟㗎？萬卷書萬里路，紅雨好黑雨好8號，風暴再早會中我禱告。萬卷書萬里路，紅雨好黑雨好8號，風暴再早會中我禱告。俾啲掌聲！C 班俾人話係傻仔班 ，D 班又俾人話係籮底橙，士多啤梨蘋果橙 ，A B C D 班點樣揀？Biology makes me cry, chemistry makes me cry, 中西史都 makes me cry, 農夫啲歌 makes me smile。Hello， 喂，首先要好多謝你哋邀請我上嚟啊！唉，你知唔知點解我哋邀請你啊？係因為全香港係得你一個夠膽叫 MC 嘅啫 ，MC 人都要跟個名，你係直頭就係叫 MC， 最 hip hop 嘅你係。多謝。唔係我多謝你啊！真係，大家有冇留意？唯一真係我未見過有嘉賓可以 rap 咁大抽嘢，佢係要求唔要挑詞，佢係冇用任何提詞器，佢係真係識我哋啲歌啊！原來，我幾肯定，佢識過你哋。咁其實係唔出奇嘅，係好出奇，好多都話嚇。唔係真係咧，因為由你一邀請我嘅時候咧，跟住你同我講啊，我哋會唱《學海無涯》啊咁樣，我就話哇點啦，就開始背啦。原來好彩係早3個月前同我講，即係展現咗你啲努力啫。原來係又話咩由細聽到大咁，又係咯。
我聽好多。其實咧，我都話最早期我係聽我的野蠻女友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哇！好啦，獻醜啦，佢哋真係未聽過嘅，大部分係。你仲有聽啲咩？哇好多啊！嗱，奇蹟啦，跟住我今日 rehearsal 嘅時候，我話以為嗰個勁舞拳咧，嗰隻冷門嘢啊，勁舞拳跟住佢話已經係算係熱門㗎啦，我哋係好多啊，十年人事啊，奇蹟啊，17年華，咁過咗18年華。好叻喎！除咗背咗我哋學海無涯嘅歌詞，仲背咗幾隻歌名。轉腳啦，陸永版啦，仙君版啦，係啊，好嘅啊，因為你再講佢哋都唔識，有㗎，仲有好多。到佢啊！我又跟住，但係我聽嗰時已經係 DS 啦。係啊，已經係 DS。好開心，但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暫時喺香港歌手，因為我都做過幾位做過其他國家嘅歌手嘉賓啦，唔係做過幾位前輩嘅嘉賓，然後你哋係其中我嘅 list 上面嘅一個人嚟㗎。我係好開心，可以成為到你哋 list 上面啊，可以嚟到農夫嘅演唱會做嘉賓。多謝你哋，多謝多謝。係啊，因為你好容易就嚟唔到㗎啦，因為我哋冇乜演唱會嘅啫。我哋對上嗰次咧16年啊嘛。係啊。咁啊16年好尷尬先，有咩咁尷尬啫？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同埋即係如果知道嘅話咧，我做任何演唱會，我最緊一定要提自己嘅。但係今日我覺得點解？係咯，點解咁堅決？因為嗱，我覺得你哋嘅歌咧，如果我背唔到咧，就係唔配上嚟做嘉賓嘅。哇！真㗎，真㗎。即係溫書時候，我記得嗰陣時仲係小學，我仲要唔用正途去下載呢個音樂，咪住先。放入部 MP3 入邊。你小學我啲歌出緊啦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㗎啦。嗰時你仲係偷用緊八達通嘅應該係。哦，係啊，學生飛入閘經過，你係入閘但係得嗰個。你又見到佢咦俾人捉咗喎？你唔可以咁啊！不過因為我會去做佢嘉賓咁樣喎。係就係咁咯，咁跟住就一路去到依家。咁所以我今日係好開心，好少我會做嘉賓係冇壓力㗎。呢度係真係好歡天喜地。哇！唔係我哋冇逼佢，我哋冇話有一。係啊，我哋如果唔係講呢啲嘢㗎冇話有嘛。一 part 出嚟之後你要吹奏我哋啊，係講出冇。冇㗎，真係有飯盒食㗎嘛，轉頭。但係都係嗰啲老死請嘅。我哋真係冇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即係證明你喺後面冇得食啦，係要上到嚟問啊嘛。係啦。係啊，多謝多謝 MC，多謝，感謝，俾啲掌聲，再一次俾啲掌聲。